呢場馬我不容錯失㗎，點都要同馬主交代。馬仔跑快啲，就到㗎啦，衝線㗎啦！耶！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睇到你熱鬥小馬超蹦。好啦，跑完馬啦，咁啊跑完馬之後呢，我哋通常都係放假嘅，咁啊去下旅行啊，咁而家我都喺酒店嘅，片就拍少咗啦，咁啊其實想講好多嘢或者拍好多嘢，但係有時又唔得閒啦，同埋盡量去放鬆啦，因為呢開咗鑼呢就好忙啊，即係好緊迫啊啲時間係啦，咁啊冇得玩冇得放鬆咁樣係啦，咁啊淨係呢啲時間玩，咁而家9月好似9月6號啊開鑼，咁啊8月中咧差唔多咧又有試集，咁啊可以即係又做好多功課開始係啦。今季咧阿小弟咧阿 Tony 咧就整咗一個程式啦，咁啊可以幫輕下我咧，即係縮短啲時間去工作啦。電腦幫手就快好多，因為即係呢啲程式都要俾錢啊去投資係啦，嘅人幫我整嘅咁樣，仲要揾啱人幫我整啦係啦，但係都要試驗中啊，都要搞好多嘢啊。同埋嗰個程式都要自己咧入好多資料啊，入翻啲資料落去嘅。上季季尾有狀態嘅馬同埋試集有狀態靚嗰啲馬咧，即係保持每一匹馬咧大致上咧保持3個月，有啲會耐啲嘅，有啲就會冇咁長嘅咁樣咯，即係嗰個 keep 住嗰個狀態啊。每一隻馬都唔同嘅，咁你要留意啊，同埋自己做個 record mark 低佢咯。最近咧就睇到又有幾隻馬轉倉啦，咁啊有隻叫做大浪原田係啦，由下沈澤成嗰邊咧轉咗去鄭俊偉啦，有贏威馳喺方家柏嗰度轉咗去金敏斯啦，咁啊新練馬師啦，咁呢個新練馬師咧佢就澳洲嘅後生。大把出路啦，大把世界啦，咁喺嗰邊澳洲嗰邊好似係操練啲大賽啊，嗰啲馬匹啊，可能呢個練馬師幾好，但係咧都要睇下初嚟嘅時候係點啦，因為都要睇下佢習唔習慣香港嘅操練模式啊，各方面啊，佢都要有一個適應期啊，咁所以都要睇一睇。馬匹係好難講嘅，咁有啲馬唔使點樣操，贏個質素係啦，咁啊跑馬記住大家睇個分數同埋睇個質素。你就算哪怕擺阿妹上去都可以照贏嘅，咁所以就要即係識睇喺嗰一班裏邊嘅超班嘅馬咧，咁你唔怕大注抌落去，咁你已經贏呢個 win pay 噶啦嚇，所以我哋成日經常咧揾呢啲馬係啦，經常揾到呢啲馬，呢啲馬唔係易揾，唔係易捉，每一日唔係有時會有，有時會冇嘅，但係你要自己識睇咯，係啦。今日嚟緊有啲新馬更加好啦，好啦，咁啊仲有一隻黃金大亨喺告東尼嗰邊啊轉埋去阿金敏斯嗰邊啦，咁啊仲有隻海王啊，咁啊鄭俊偉嗰邊啊轉去五彭志啊 Pierre 嗰度啦，起豐年啊偉達馬房又轉埋去阿金敏斯啦，咁啊一嘢啊轉咗3隻馬過去啊金敏斯，睇下到時呢個練馬師新嘅又點樣啦，咁而家咧試集咧係仲未有㗎。我睇佢咧都係咧試集係嗰個7月7號最後嗰一日嚟嘅，咁所以呢啲不過呢啲試集呢啲咧我都要之前做晒睇晒嘅，咁啊嗰啲資料要入翻落個程式嗰度，咁啊程式嗰度咧咁啊就會咧一撳個掣咧就會咧當日咧有個排位表或者報名表，一撳個掣咧嗰個我睇嗰啲試集嗰啲馬咧或者有狀態或者有之前賽後抹低佢嗰啲馬點樣跑法，下場要留意咧嗰啲馬咧就撳個掣，有一嘢啊射晒落去咧嗰個排位表度，省咗好多時間係啦。咁跟住我再嗰一場裏邊就再跑嘅要係啦咁樣咯。咁啊上季我哋其實呢啲成績好好嘅，上一季我季尾總結嗰條數我自己係贏錢嘅。咁好多人咧輸錢啊，咁咧其實佢哋係。我哋啲馬咧就喺晒度嘅，即係好似咩星火燎原擺第一位，做膽嘅拖3隻馬咁，即係上季係咁樣玩啦。咁啊，喂呢啲馬唔怕話買 win pay，仲有綠色嘅，綠色嗰啲馬咧我就係叫做係睇好嗰啲馬嚟。咁呢隻馬幾百蚊 win 啦，齋賭個 pay 你都開心啦，係咯。即係有時有啲人就係賭，喂呢隻馬即係有時懶得滯。太懶啲人又唔敢買，咁啊可能買一嚿水
即係贏唔係好多，咁你喂買多個零你就開心啦，係咪啊？即係有時係咁咯，即係你一個賽馬天有11場馬，咁你11場馬你分散晒投資，喂輸8場贏2場你都係輸錢，係咪？咁所以其實咧有時我自己咧即係用啱咧投注方式咧，你就唔會輸錢，輸極都有個譜，或者可以贏翻好多錢翻嚟又得。即係投注方式好緊要，識睇馬仲要識投注。咁啊投注方式咧，我都係揀2場，最多係3場馬出嚟賭嘅啫。真係賭錢嗰啲啊，講緊即係大注啲嗰啲啊，即係多2個零啊咁樣，你唔會買幾百蚊嗰啲，係啦，起碼都多1個零或者2個零嘅嗰啲。咁樣你集中賭嗰1場2場或者嗰1、2、3隻馬，咁樣咧就已經 OK 嘅啦。咁有時我賭1隻 win pay 已經收工。識投注啊嗰啲人啊，你就係玩1隻或者2隻或者3隻馬，仲係唔會過關嘅。過關因為真係非常之難，咁所以你睇準嗰啲為賭一場一場咁賭嘅，有時我哋係啦。咁啊過關你咪中意咪買下咯，搏下咯。但係通常咧，我哋咧即係嗰啲叫做我睇嗰啲大注嗰啲咧，嗰啲人賭馬咧都係咧逐場，冇人話去玩過關咁樣穿來穿去咁樣。飯本你贏嘅錢翻嚟咧更少，因為你飯本啊嘛，係啊。咁你馬會再抽你8個幾%，好似係即係唔係好記得啦。你根本咧計翻條數咧，你贏嘅錢係好少，你就咁買1隻中咧 win pay 1 win 3 pay。你已經 cover 咗你整日嘅數㗎啦，其實咁你已經收工。你之後嗰啲想買下，你咪玩少少咯，100幾十咯，係咪？嗰啲咧真係賭錢落去咧，嗰啲咧多2個零都 OK 嘅，其實。咁所以咧就嗰啲就唔會係玩幾百蚊㗎啦，係啦，齋賭嗰啲。所以就係咁樣玩法。我哋點解每季贏錢？上季我係即係再對上2季我係贏錢，今季又係贏錢，係啦。今季玩 win pay 咧就贏得仲多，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咧跟下呢個方式去玩，冇話以小博大嘅。即係以小博大，大家諗下，買6合彩買以小博大啦，你買幾十蚊，只要有啲人買6合彩都幾百蚊嘅，我都唔知點解。你啲撞彩嘅我都買20蚊嘅咋，嗰啲咩有幾多咩多寶乜乜寶嗰啲6合彩，我最多係買20蚊，係啦，30蚊、40蚊、50蚊。幾十蚊咁買啫嘛，呢啲其實喂當係撞彩買個希望，其實我真係好少嘅，真係1年裏邊我買唔到2次6合彩，係啦，真噶，因為你根本上其實最蠢嘅人咧就係買6合彩嘅，話俾你哋聽，買咗成個人生啊，你都未中過一次啦，係嘛？咁所以好難嘅，基本上我覺得好好笑。即係有時我想俾多啲嗰個概念大家，係呢個世界上咧係冇呢個以小博大嘅，即係冇呢回事嘅。其實即係大家成日都係諗話4、5隻過關就過落去2場3場，你買1隻 win pay 你要刨到話天昏地暗啊先揾到出嚟。咁你仲要過埋關係咪好難啊？仲要多2、3隻，係要呢幾隻要過落去嗰幾隻再過落去嗰場度，係咪嗰個命中率其實大家嗰個概念係錯咗，以為買多幾隻係容易啲，其實係跟住中出嚟或者唔中多嘅，係啦。咁啊，大家成日都買過關㗎啦，有幾多人中啊？中粒糖，除翻個本，可能你都要蝕本。你買一場，喂，我成日見到啲人買6隻一場，有冇搞錯啊？6隻1膽拖幾多隻，或者2膽拖4、5隻咁樣買，咁你太犯本，冇即係識投注嘅人咧係唔會咁樣買馬嘅，買1隻或者2重彩咁樣玩法嘅啫，或者係1隻膽拖1隻腳正 Q 2隻嘅啫咁樣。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就下季咧就跟多啲。即係入咗會嗰啲啊，就跟多啲我咁樣買法係啦。咁啊，下季咧我哋咧就會改變嘅方式，一場裏邊咧出2隻至到最多係3隻馬嘅啫。咁啊，仲有重心場次啦，同埋呢個玩下 win pay 嘅。咁啊，叫大家買，因為咧我計算過自己上一季咧，就算俾10場分開幾個賽馬天啊，
俾10隻馬出嚟買 WinPay 叫大家，我中咗7隻，70%係啦，咁啊已經係好犀利㗎啦，係啦。咁啊你買 WinPay，咁你個 Win 唔中個 Pay 啊，我抌出嚟嗰啲馬好多都係爛滿㗎，係啊，個 Pay 都成50-60蚊㗎，係啊。咁啊個 Win 咧成日都有啲6倍幾、5倍幾、7倍幾、4倍幾，甚至乎幾百倍 Win 都中過。大家嗰啲會員咧都知嘅，跟我買嗰啲係啦，即係入咗我個會係啦咁樣咯。咁有啲會員咧就離開咗嘅，今季有啲咁實有嘅，來回都係呢啲人啦。咁啊有時走咗嗰啲，今季又翻嚟啦。有啲可能冇嗰個效果又走咗啦。咁有啲係佢哋係投注方式錯誤啦。有啲會員就同我講嘅，佢話我離開咧唔關你事嘅，阿泰通尼係我自己可能投注策略啊，或者投注方式錯誤啊，所以先唔玩啦咁樣咯，係咯。佢話你已經好準㗎啦，即係有啲留言係咁樣㗎，係啊，即係喺個電話我可以即係俾大家睇下嘅，即係費事炒，即係有啲同我咁樣講咯，係啊，要聽講聽書啊，希望大家即係知道嗰個策略賭馬其實係乜嘢回事，即係賽馬你呢個知識又要好豐富啦。咁我哋又跑過馬啦，咁現階段趕馬咁啊跑過呢個沙田同埋快活谷草地泥地呢啲 ABC 欄嗰啲跑道，只有我呢一個人跑過啫。咁有時我為賽前或者出條片都講，喂，聽日可能利前嘅，咁啊聽日可能咧就外檔中外檔係有得追嘅，喺後上又得，即係有時我會咁樣提大家揀馬嘅都會有噶嘛。同埋影片啊，大家都做過統計啦，我啲影片免費啊嗰啲啊，通常好多都喺度嘅啲馬，好多又中啦，唔中都位置 Q 啦，好多都有 WinPay 啦，或者係啲正 Q 啦，3重彩4重彩都中過㗎，啲影片免費嘅俾大家係啦，所以大家咧都要即係考慮下係啦，即係點解要入 Tai Tony 呢個頻道咁樣啦。其實仲有一樣嘢咧，我又唔知講唔講，但係都講下啦。咁啊最近就香港賽馬會啦，嗰個世一選馬嗰度咧，咁啊想揾我去參與啦。咁佢話就想有一個前騎師啦，因為見到我分析嘅賽馬各方面咧又唔同啦，咁樣咯，即係有啲獨特啲嘅見解咧，咁所以想我加入下咁樣做啦。咁之前啊傾咗好耐，咁啊喺 WhatsApp 加咗我就傾啦，傾晒啲各方面啊條件咁啦，都未傾成係啦。咁佢仲話要問下老細咁問下老細咯，係咯。即係有時呢啲嘢我唔知啊，即係佢哋馬會安排啦，係咯。因為又去內部啊，或者人事部啊，或者 marketing 啊嗰啲都要傾好多嘢咁樣咯，係咯。咁啊，我哋又冇乜嘢嘅，即係只不過以前喺馬會做過前騎師咁樣咯。咁啊，即係有獨特啲嘅賽馬見解同埋知識。即係喂，你一隻馬匹究竟係得4隻腳、4隻腳趾，跟住有一條尾、一條頸、一個頭，咁啊究竟咩嚟嘅咧？咁啊好多人都唔識理解一隻馬係咩，條腰上邊點解會咁樣咧？個山頭咁樣，下條腰會唔會凹得滯又唔係咁好咧？咁啊摸下啲腰啊嗰啲咁嘅肌肉啊各方面啊，馬都有穴位啊、囉柚啊、頭啊、肚下邊啊嗰啲比罅嗰啲位啊，好多呢啲穴位，其實馬都有呢啲咁嘅嘢。咁啊腳啦，腳你睇佢有時行圈啊，或者你企直喺度啊，睇下隻腳啲馬腳啊靚定唔靚啊，直唔直，有啲直得滯又跑得唔好喎。正常隻馬嗰個曲線嗰個曲度咧，直喺度跟住有個葫蘆，跟住個甲啦咁樣，即係嗰個好難解釋俾大家。有隻實物喺度就識講係啦。咁啊呢啲要讀書㗎，有時要睇書㗎，即係睇馬你唔係即係實踐再要睇下呢啲。我自己咧好中意睇呢啲嘢嘅，因為我中意動物。咁所以成日都研究動物，研究馬匹係啦。咁呢啲馬皮膚病啊點醫咧係咯？咁啲馬傷咗又點算咧？其實呢啲嘢我全部都識係啦。賽馬知識乜都識係啦。加上有時同啲騎師傾偈嘅咁啊，即係有時即係
分享下，佢又分享下俾大家。我哋唔係講貼士啊，即係分享下賽馬嘅嘢啦。咁啊對到口，因為大家都知，你一講大家都知道咩嚟咁樣咯。咁就係咁啦。咁啊時間慢啲嗰啲，梗係跑泥地啦。泥地啲馬一踩落個泥地度，根本上係慢啲嘅所有嘢，因為你泥地啊嘛，腍腍地啊，踩落去一定會慢啲㗎啦，係咯。咁你草地一定係快啲嘅，咁啲時間咁，即係就係咁樣嘅啫嘛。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好特別嘅嘢啦。咁 ABC 欄，咁你季初啲草地梗係靚啦，養到咁靚，咁啊季尾梗係擺頭走好啲啦，仲要減10磅嗰啲靚妹，梗係着數啲啦。隻馬仲有啲狀態，仲要減分嗰啲，係啦，仲要落班嘅，仲唔贏緊啊？高成班幾啦咁樣係咪？即係有時要稱咯，係啦，好多呢啲咁嘅叫做解釋啦咁樣，係啦，同馬匹溝通啦。你唔係話嗰啲咩動物傳心術嗰啲咁啲真定假？我就係知道有隻馬實物喺度，係啦，我唔會話睇住張相咁就可以知道嗰隻馬喺度諗緊乜嘅。咁啊睇住個電視，唔通即係睇住個電視隻馬喂，你贏唔贏到啊咁樣啊？喺度同佢電波咁錄電波溝通啊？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啦！喂，大佬神仙咩？即係有時即係我見到你，如果喺即係打坐有個人喺中間咧浮起咧升上個天咧，我就信你啦。咁即係冇啊嘛，係咪？咁啊有隻馬實物喺度，你咪睇啊咁樣，咁啊覺得係點啊？或者對住隻馬同佢互動下，呢啲咪溝通咯。即係你對佢好摸下佢啊，或者慢慢集中啲個眼神對住佢，同佢望下，咁樣即係大家玩下溝通下，隻馬會 feel 到你係對佢好有善意，佢又對翻你有善意，就係咁解啫嘛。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但係唔係話對住幅相或者睇住個電視就知道隻馬係點樣噶嘛。我覺得係開玩笑咩呢啲係咯。我咧即係你話咩神化嗰啲，我信有呢啲嘢，但係你就唔好太迷信或者太過黐線咯。有時係咯，即係就係咁啫嘛。咁啊買咗個新電腦，咁啊點解買新電腦咧？就係買個 Windows 電腦啦。咁你蘋果電腦又玩相啊、拍片啊、cut 片靚啊。咁我而家又冇乜點話真係即係走去拍啲好靚嘅旅行片。最緊要係文書嗰啲嘢，咪買部電腦，所有嘢啲儀器架撐都要去治㗎，咁啊冇辦法㗎。你想做好少少，咁所以大家都希望繼續支持我呢個 Tony 頻道，同埋咧呢個快啲入會啊！嗱，因為下季我哋咧就每場咧裏邊咧可能出2隻至到3隻馬啫，係啦咁樣咯。咁啊再有啲重心場次啦，清晰啲啦，俾大家揀馬縮細少少嘅範圍啦。咁可能2隻你自己中意咪自己加多2隻咯，你哋自己係咯。咁啊通常我都係自己賭WinPay 嘅，咁啊即係如果買嗰啲 WinPay 咪抌埋出嚟俾啲會員咯，係咯，未必100% 贏緊，但係起碼有70% 啦。我哋啲 WinPay 係啦，仲要懶嘅喎，懶到你真係哇，真係好勁啊！嗰次真係中幾隻嗰啲懶嘢，臨尾季尾都中幾隻WinPay。都係懶嘅，咁有啲會員就繼續入啦，咁啊好多謝佢啲舊會員啦。有啲會員都我一做呢一樣嘢，由第一日開始跟到我而家噶啦，咁樣佢哋唔走噶啦，嗰啲係啦，有啲係啦。賽馬就係咁樣噶啦，咁啊下季咧就要睇睇個形勢啦，咁啊睇下即係潘頓啦，潘頓睇下會唔會再繼續可以攞呢個冠軍騎師啦，係啦咁樣咯。即係有時咧，好多人咧就鬧佢啦，咁即係個騎師有邊個比冇人鬧過啊？係咪先？咁跑得好或者跑得唔好，有時大家都要了解同埋理解下香港賽馬會咧係跑評分制，嗱贏輸咧唔關賽馬會事嘅，賽馬會都係抽傭嘅啫，係啦，咁啊唔關佢事，根本馬會你想你贏添，係咪先？你哋輸錢嘅冇人賭馬，咁啊馬會都冇咁好啊，梗係其實馬會係想你哋贏錢。咁啊，但係佢係抽傭啫嘛，所以贏輸咧就唔關佢事。好多人都傻嗰啲人咧，先至係咁鬧馬會嘅啫。其實根本唔關佢事嘅。嗰啲鬧馬會嗰啲人根本唔理解賽馬，係啦，所以先至會咁樣。同埋咧，即係捉心理啊嘛，即係想多啲人睇或者多啲流量或者點樣咪鬧咯。
大多數啲人中意睇負面嘢，係啦，咁所以去鬧個馬會，咁嗰啲人輸錢嘅咪攆晒入去睇咯。係啊，我都覺得係咁啦，即係有共鳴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捉心理，贏錢叻嗰啲人冇需要鬧馬會，因為佢明白賽馬係乜嘢嚟，仲要係贏緊錢。我冇需要鬧啊，勞氣咩啫？我都贏緊錢咯，我開心添啊！我歡迎，我愛呢個馬會啦，係咪先？所以就係咁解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嘢咧，即係一個正面睇同埋一個負面睇，係啦，咁樣咯，睇下大家咩選擇啦。但係我見到好多贏錢叻嘅人、成功嘅人，全部都係正面睇嘢，係啦，唔會成日睇到呢一邊負面跌咗落去，越跌越沉噶啦。其實呢啲係啦，越跌越沉嘅呢啲人。咁所以咧，我哋咧即係要求啲會員咧，大多數入嚟咧都係啲正能量，係啦，正面睇賽馬嘅人啦，咁樣好明白賽馬啦，係啦。咁啊，賽馬會呢一度咧就係評分制啊嘛，即係唔同外國噶嘛。咁啊評分制即係你要計分數。咁我贏咗一場兩場或者三場啦，咁啊到訂啦個分，咁我係咪要輸下馬？呢啲基本上佢要減翻分。咁可能報錯下啲路程啊，或者部署下係啦，即係嗰啲 ABC 跑道，知道佢嗰個跑道係平時即係跑得唔好、發揮得唔好嘅嗰條跑道，咪報嗰個跑道嚟跑下咯。咁啊部署呢啲咁嘅跑得等隻馬跑得唔好，但係又 keep 住可以跑下。咁你 keep 住跑下嗰個鎮上嗰條跑道唔啱佢跑嘅，發揮唔好嘅。佢咪輸下，咁咪減下分咯，減下分2分、3分、2分、3分，咁啊減翻少落去，先至有機會去再搏命再贏噶嘛，係咪？呢個係練馬師同騎師嘅嗰個合作啊，呢啲叫係啦，即係你唔好話人哋要話即係特登啊拉馬特登咩，其實唔係呢啲嘢係我需要贏咗馬。加分，我又需要減翻分先至可以贏馬，就係咁樣玩法。即係個賽馬模式係根本係咁樣噶嘛，循環咁啊。但係就好多人都唔明，就係走去鬧人咁樣咧。即係呢啲有時係呢啲係劇本賽啦，我當係劇本賽。但係人哋要部署係要咁樣做啊嘛，係啊。所以希望大家都明白賽馬係啲乜嘢嚟，即係唔係話係。又話佢拉啦，又話佢點樣啦，咁呢啲係即係香港賽馬會嘅模式係啦，咁啊加減分啊嘛，係咪評分制？希望咧明白事理多啲，唔使咁激氣，唔使咁勞氣。有時你輸咗嗰啲錢，咪存咗喺馬會個入邊先咯。咁你咪下次或者呢幾次攞翻嚟咯，努力啲、勤力啲，或者入我呢個會員咁啊。我哋啲馬都幾準嘅，其實真係咁，你咪喺呢度攞翻啲錢翻嚟咯。講真，我哋喂而家入會3000幾蚊玩到全季，咁3000幾蚊我都成日講除開都唔夠食一個常餐，係咪先？而家仲要通脹加上去，我都冇加過價，係咯咁樣咯。咁希望真係我用自己嘅賽馬知識啦，又拍下片又分享俾大家，同埋咧。就如果會員入嚟，我都係想啲人大家提高少少個生活水平啦，贏少少錢啦，可以同屋企人食餐飯啊，同老婆開心下去下玩啊，旅行啊，同啲仔女啊咁樣。即係有啲會員中咗，真係攞啲錢去旅行噶，好多謝我噶，佢留言俾我噶，好開心噶，係啦。咁啊，有時有啲會員贏咗，今晚我又可以買餐好餸。同老婆食啦，或者同啲仔女啊開開心心啊，或者買啲禮物送俾啲老婆仔女啊，咁又係咁樣咯。即係啲人又係好開心，係啦。咁即係有時喂，咁我都要做嘢噶嘛，我都要捱更抵夜去跑馬。咁跑馬咁你都請翻我食餐飯仔啊，咁所以就要收錢咯，就係咁解咯。冇理由無條件付出咁啊，除非求其。係呢幾隻掟出嚟啊！咁啊，是鬼蛋嗰啲嘛唔收錢咪都得咯，一個求其啫嘛，都係呢幾隻，又唔係賭大錢嘅咁樣，即係就係咁樣咯。我哋呢啲真係去即係投注嘅，真係唔係玩嘅，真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希望咧就日後咧就多啲正能量去睇呢個賽馬係啦。記住，
贏輸都唔關賽馬會事，賽馬會係想你哋贏錢，佢只不過抽傭啫嘛。你贏輸佢都係抽咁多傭啊，關佢咩事啫？係咪？咁啊，仲要交稅添，賽馬會個稅項幾高啊！喺香港賽馬會交，仲要養咁多人咧，幾多人啊去養？所以咧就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咁啊，賽馬會咧香港咧就係評分制嘅，評分制即係唔係話佢哋要做啲乜嘢係騎師同練馬師合作去贏咗又加咗咁多分。跟住隻馬到訂啦，嗰個分數太高，你要減翻分，我先至可以再去搏命再贏馬噶嘛，即係真係咁解啦。希望大家就了解多啲，同埋聽多啲有養分嘅影片啊！大家記住養分，我哋唔係淨止賭馬，係希望大家明白香港賽馬係啲乜嘢嚟，係啦，唔係一啲係咁亂咁鬧啊，咁鬧人做咩？好似潘頓咁。我睇佢好多都係正路都不堪啊！真係，佢要搏嗰啲馬就真係喺度。有時真係啲馬咧，我見佢喂，即係人你哋睇佢好似一騎落去，跟住冇，即係好似又收翻手咁。即係其實佢啲馬騎落去有喺直路嗰度望空咗，有咪有咯。你有你就算點樣 hold 住佢啊，你都冇辦法 hold 到個千幾磅隻馬都會衝咗上去嘅。其實係啊，除非係咁撐到行一行拜神咁樣直路，咁你牌都冇埋啦，係咪先？咁你騎兩步佢冇嘅時候，你夾硬逼佢都冇嘅啲馬，基本上咁啊，油啲咁樣由得佢咯。咁啊輸咗下次再嚟過，睇下佢攞唔攞嚟跑，係啦，攞嚟跑咪即係知道佢隻馬仲有啲潛力，可能仲想搏咧潘頓。咁啊，如果隻馬真係拉屎咁樣騎落去，即係騎到盡，佢都係冇嘅咁，喂，再跑嚟做咩？唔攞嚟跑啦，係咪先？即係你騎師喺上邊陣上最清楚，你 feel 到隻馬有定冇噶嘛？係咪？有啲咧就即係減分嗰啲，有時就啲韁繩又鬆啊，咁嗰啲就即係肉酸啲啦。嗰啲我就覺得係啦。咁所以好多嘢要識睇咯，係啦，即係自己衡量啦。因為我都係即係跑個馬就自己衡量嗰樣嘢，你睇到啲馬咁樣，你都知道。我成日好多時抹低嗰啲賽馬嘅嘢，嗰啲上一場點樣跑，點樣輸，跟住再減下分，話呢場再減，再下一場減咗2場分，到位啦，做唔到爆佢啊！根本上蝕位蝕少位都贏啊，仲要有狀態，咁你已經得㗎啦。有啲馬其實可以簡單化嚟睇賽馬又得，咁啊，所以大家唔好成日話睇嗰啲或者鬧馬會唔關佢事嘅呢啲嘢係啦，即係好多人都幻想出嚟啊，自己喺度幻想啲魔鬼嗰啲幻想啲唔好嘢出嚟，根本上係冇呢啲嘢。最近我成日又去啲大陸騎馬啦，咁大陸騎馬好慘嘅，大陸嗰啲馬咧打理得好差，咁嗰啲人又唔識打理啦，隻馬咧其實喺前腳咧有2條坑嘅，好似火車軌咁。但係咧嗰啲坑咧，我見到好多馬咧腫到咧2條坑都冇晒，係啦。跟住有啲馬皮膚病到自己拗到損咧，有一點點紅色有血嘅啦。咁啊照攞嚟俾人騎喎。咁呢啲已經係叫做真菌嚟㗎啦，係啊。咁冇理喎，咁淨係用水沖有鬼用啊？係咪先？即係呢啲後尾我去呢個馬場咧，同有啲朋友一齊啦，咁啊。直頭咧攞啲藥水同嗰隻馬沖涼，係啦。咁咧另外一隻馬咧腫到咧豬蹄咁嘅前腳，咁啊拎出嚟俾我睇。咁啊你又冇嗰啲叫做腳包咧，腳包有黏貼魔術貼咁啊，我哋可以倒啲冰落去，再倒啲水落去雪住隻腳，等隻快速等佢消腫同埋去咗個溫度啊，太熱啊嘛，咁啊都好啲啊咁樣。咁啊，如果太腫咧，就要打嗰啲腳針啊、放籠啊，或者放咗啲腫嗰啲水出嚟嗰啲咁嘅嘢咧，好多呢啲咁嘅嘢。咁啊，消炎啊，各方面啊，咁夜晚就要其實咧有啲藥膏包翻佢咧，等佢即係其實好似鐵打咁噏翻啲藥落去咁樣咯。但係嗰啲地方根本冇呢樣嘢，因為冇呢樣嘢咧，佢拉出嚟我喂乜都冇啊嘛。其實有個方法就係水療啦，咁水療就用條水喉折痕啲水咧射落隻腳上下咁樣咯，咁啊每隻腳射10零分鐘咯，咁冇乜時間
又唔係我嗰隻馬，係咯，又唔係喺度做，咁我都免費幫佢做呢樣嘢。其實即係我睇唔過眼呢啲馬咁慘咁陰功。咁啊，嗰個老闆啊又話阿泰通尼可唔可以留喺度，或者幫我手啊，或者管理啊，或者係呢個叫做顧問啊咁啊，喂，咁我邊度得閒啊？開咗季我唔得閒啦，就算嚟我都係 part time 過嚟一兩日睇下，教你啲人點做。咁但係你要，喂，你要有啲咩待遇俾我先得㗎？又乜都冇傾喎，係啦，即係話教識你，咁啊踢我走㗎啦。大陸咧就係即係呢啲地方咧，嗱喺大陸咧我冇歧視啊，但係咧佢哋咧嗰啲大陸嘅人嘅做法咧就係咧攞你啲嘢。攞咗你啲嘢就話知你唔識你，即係好多呢啲係咁。跟住做嘢之前咧乜都得，一做咗落去咧，俾埋錢咧之後咧就乜都唔得咁樣嘅，好多呢啲咁嘅嘢。因為以前我喺大陸咧都開過嘢㗎，係啊，咁所以我就知道好多呢啲大陸嗰啲嘢。即係我騎師出身，但係我出咗嚟社會打拼。同埋接觸過好多唔同嘅範疇嘅嘢，亦知好多嘢。即係我唔係淨止馬場裏邊嘅嘢，外邊個社會咧又唔同一個世界。初出嚟嗰陣時就唔識啦，同埋俾人呃過。咁啊，你自己慢慢滾下，你又會知道好多。哇！原來呢個社會同呢個賽馬會嘅社會又唔同嘅喎，好多嘢係啊，差別好大㗎。其實，所以做人又要乜都要小心，係啦，小心翼翼㗎，好多嘢係啦。即係講埋俾大家聽，有啲馬咧，有時啲人點解話要閹嗰隻馬咧？因為咧嗰啲荷爾蒙嘛，你隻馬有春代，咁你春代你要割咗佢，因為佢咧差唔多踏入4歲或4歲5歲之間嗰啲咧，就會啲肌肉越嚟越勁嘅。有啲馬，有啲就唔使割嘅，係啦。咁你 build up 嗰啲肌肉太勁咧，大隻佬咧，咁啊喐動啊，所有嘢啊，你都唔會係好靈活。咁你肌肉 build up 得太勁咧，就會阻住佢跑嗰個速度啊，阻住咁咩肌肉咁大嚿，係咪先？咁會慢，係啦。咁啊啲荷爾蒙嘅問題啊，有時仲有好多其他嘢啦。咁所以咧，有時啲馬咧就閹咗佢，因為驚佢啲勁得就係 build up 啲肌肉啊，荷爾蒙嗰啲勁啊嘛，就係咁樣咯。因為我見到咧，大陸咧有次有個大陸嗰邊 send 條片過嚟睇咧，佢哋閹馬喎。咁啊香港咧閹馬咧就係打咗麻醉藥落去啦，咁啊打個大髀罅嗰啲位定邊度啦，咁啊等嗰個春代閹過嗰陣時唔痛啊嘛。咁但係呢個大陸咧，我見佢係咁樣，之後俾你睇啊，係咁樣，前後腳4隻腳咁樣，哇咁樣綁住喎，攞條繩咁樣紮住4隻腳喎，瞓低嗰隻馬，跟住喺個 pat 後邊咧割佢個春代，哇！即係你話慘唔慘啊？真係，即係我覺得佢咧，如果咁樣綁法咧，分分鐘係冇呢個麻醉藥。哇！你叫我就咁彈一彈我條嚼我痛啦，仲要閹落去喎，戒咗佢，跟住戒咗佢，跟住攞2粒嘢出嚟喎，跟住聯翻針喎。哇！我都唔知佢有冇聯針啊，定還是求其揼啲嘢落去啊，咁連翻膠布啊，由得佢自己埋口喎，真係唔知。所以真係好恐怖。即係佢哋係大陸好似覺得係原始啊，即係好多啲馬喂有病啊、腫腳啊、皮膚病啊，各方面冚親啊、流血啊，擺翻喺度咧，求其搽啲藍藥水得啦，等佢自己自然好噶啦咁樣，即係咁樣喎。即係你喂真係天生天養佢哋咁樣，即係可想而知。你話如果去蒙古，我本來想去蒙古騎馬，或者去唔係嗰個叫做新疆，但我去咗好幾個大陸嘅馬場或者野騎嗰啲地方，見到佢哋咁樣對啲馬。跟住嗰啲蒙古嗰啲馬係周山跑啊，多到咧你捉翻嚟啊，教下佢啊，配個馬鞍慢慢啊騎得噶啦咁樣。喂，呢啲馬又係即係好，即係我覺得佢哋多馬到咧係，死咗咪死咗咯，咁樣劈走佢咁，即係咁樣嘅可以，即係嗰個心態我覺得咁，所以我係好錫馬嘅，同埋好愛啲動物嘅。即係如果咁樣咧，我真係唔係咁想喺呢啲地方騎馬啊！本來咧又想去呢個英國騎馬，英國因為嗰個 Newmarket 咧，我 send email 俾佢咧，
我話咧我想嚟拍下你哋個地方啦，因為 Newmarket 嗰度咧有一個叫做騎師訓練學校啦，咁我 email 咗佢哋回覆我啦，咁啊答覆我話可以過去拍嘢，同埋我又可以騎下佢哋嗰啲電馬啦。以前我哋受訓都係要騎嗰啲電馬，一路騎一路打邊啊咁嗰啲啦。咁跟住啊可以上馬騎下，佢都應承可以俾我咁樣做嘅咁樣。但係後尾我又覺得，去英國最少差唔多11-12個鐘飛過去，我係好驚搭長途機，我又覺得好辛苦，所以又冇去啊。之後再睇下情況先，想去先去。咁之後咧又想去澳洲騎馬，喺澳洲，但係澳洲都要成8個鐘啦，搭飛機，咁又係覺得好耐，即係屈隻腳喺度，係咯。我係啲平民嚟嘅，我又唔捨得買呢個商務，係咯。咁所以即係又即係頭等又話咁貴點買啊？咁所以屈喺嗰啲普通座位嗰度，你係好辛苦喺即係個天上邊飛咧，飛得耐咧，你啲血行唔好啊，或者咩咧，你會腳腫嘅其實，所以就係後尾又冇去咯咁咯。咁啊想去泰國啦，咁啊泰國有即係好多人哋影出嚟啲相啊，又話哇喺個蘇瓦納鋪嗰個機場咧滯留3-4個鐘先出到境啦咁樣，因為而家泰國又話好嚴啦。即係你啲旅客去到好似審犯咁樣問你去邊，有冇來回機票，有冇2萬匹最少嘅泰幣啊，跟住咧現金喎，係啦最好係啦，咁啊卡都可能未必接受你喎，你銀行有錢去點知啊係咪？跟住咧就住邊啦，問啲問到過嚟旅遊做啲乜啦咁樣，喂我嚟旅遊咪旅遊咯，係咪問好似審犯咁？我正常嘅旅客。咁你一個人問成幾分鐘、5分鐘、6分鐘、10分鐘，有啲喂溝通唔到啊嘛！你啲叔叔伯伯婆婆邊度識英文同你溝通啊？唔通我講泰文啊？係咪？咁所以咧就係搞到咁一個過關咁耐，咁啊滯留咗幾班機嘅人喺度，咁啊搞到3-4個鐘先出到境，即係可能係咁啊！我而家未確實到步啊，所以我未確實到係咪真，即係有時啲新聞咧有真有假唔知道，但係有啲新聞就咁樣講，但係有啲人又過去又話好順暢咁樣，所以就唔知。但係咧，即係如果你咁樣做咧，即係趕客嘅啫喎，因為點解咧佢要咁樣做咧，嚴咗咁多咧，就係之前有啲入去，基本上有啲唔係遊旅客嚟嘅，嗰啲係即係嗱有好多唔同國籍啦，我費事講邊啲國籍啦，咁啊入咗去咧做啲不法嘢啦，有啲做詐騙啦、電騙啦，做啲總之係全部違法嘅嘢啦，咁啊留低咗，咁啊喺嗰度繼續喺嗰啲泰國嘅地方做呢啲嘢啦，咁啊所以而家咪捉呢啲嘢咯，即係講真我又覺得喂，泰國你先管好你哋自己內部嗰啲人，你唔俾人開呢啲嘢。咁何來有人可以做犯法嘢咧？基本上好多警察咧，基本上係貪污，跟住貪污咧，咁你咪喂，你俾錢我每個月有錢收，我咪俾你開咯，俾你做咯，就係咁咯。咁所以咪造就咗有啲呢啲咁嘅國籍嘅人去做呢啲嘢咯，就係咁咯。咁你管理咗，你捉晒你哋嗰紮不法分子，好似香港咁樣管治嘅，咁你邊會咁多呢啲嘢啊？係咪？即係直頭。喂，整間公司喺度做啲詐騙嘢嘅，咁但係我每個月你做咗幾多錢，要分翻幾多俾我啲差佬幫佢睇住，咁即係有啲呢啲咁嘅嘢㗎，係啦。賭場又係地下賭場，喺泰國係啊好多㗎，其實即係呢啲咁嘅嘢，所以搞到而家滿城風雨，有啲人犯法，有啲人殺人喺嗰邊，搞到咧咪而家咪咁嚴咯。係啦，即係我哋呢啲正常人俾佢影響到咯。有時東南亞呢啲咁嘅，其實都係屬於第三世界國家，其實好多嘢都係冇保障，係啦。即係做翻自己遊客做嘅嘢，安分守己，唔好去啲太過偏僻，係啦，多人嘅地方啊，遊客嘅地方啊，玩下就算啦，係啦。咁啊，其實都安全嘅。咁我喺泰國住咁耐啊，之前都其實有時自己一個去啲冇乜人嘅地方都係好安全嘅。即係你話嗰啲咩捉你去 KK 園嗰啲，其實我覺得可能有啲人係喺
已經喺即係自己嘅地方已經聯絡到嗰啲人，先至呃到你過去。好少你話無啦啦機場擄走你嘅，因為好多 CCTV 又有刑警又有警察嗰啲機場特警乜都有，你大嗌一聲，大把人衝過嚟救你。所以我覺得即係擄你走啊，未必係有嘅，但係即泰國嗰個新聞又未見過嗰啲 CCTV 有人擄走你，全部都係好和諧，有傾有講跟佢上車嘅。有啲咧就係一早去認證咗噶啦，知道係做啲咩嚟，就嚟到泰國先就去噶啦，係啦。有啲人知道係咁嘅，係啦。過咗去又扮慘，又話唔啱做啦，驚啦，跟住又求呢個邊度政府幫我啊，幫我翻嚟自己個地方咁咯，即係呢啲咯，係咯。所以大家同埋政府都要知道呢啲嘢咯，係咯，即係太多呢啲即係好隱蔽收藏喺裏邊嘅嘢，好多出邊嘅人又唔知，但係我哋喺裏邊或者泰國內又見到晒，知道好多呢啲嘢，咁即係有時呢啲新聞都冇講真實知道嘅新聞啊，呢啲就係啦，咁咯。好啦，講翻啲賽馬啦，咁如果咧大家咧就如果繼續咧想入會咧就記住 WhatsApp 我呢個電話啦，70103668，70103668，記住啊，我哋今季咧就會咧改變策略，就會玩呢個咧每一個賽馬天咧每場咧出2隻至到3隻咁多嘅啫，係啦，每場啊，咁啊仲要有啲重心場次啦，加上咧仲會有啲 win pay 係啦，咁啊希望大家都贏多啲啦，係啦，咁如果我出2隻嘅，大家有心水刺激，咪加多1隻2隻咯，係咯。但係真係投注賭馬嘅人咧，即係佢哋係玩1隻 win pay 啦，係啦，同埋咧就2重彩或者1膽拖1腳嘅啫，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大家就希望跟多啲呢個方玩，係啦，唔使犯本，即係哪怕今個賽馬天輸，下個賽馬天我哋都攞得翻嚟嘅，咁樣咯，係啦。咁啲錢啊贏咗就存咗喺入邊，如果唔等錢使嘅就唔好攞出嚟，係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去搭上去咯，喺個賽馬會個投注嗰個戶口嗰度，咁樣你一季裏邊都幾可觀嘅啲錢，我哋跑完馬7月8月咁啊去旅行咯，攞呢啲錢係咪？就係咁樣咯，係啦。咁啊，但係有時咧就話埋俾你哋聽啊，投資方面咧係啦，咁啊大家咧就唔好咧即係成日都過數，即係你嗰啲喺賽馬會嗰個贏錢嗰度咧，咁你唔好成日，因為贏咗幾百蚊啊，即刻過翻落去自己嘅戶口咁。即係你成日經常有呢啲 record 咧，銀行咧即係有以為你係會爛賭，咁你爛賭你到時咧申請啲乜嘢或者借錢啊各方面咧就冇咁容易俾你借到，因為佢銀行驚你爛賭咧就未必會批你咁樣啦，即係呢啲 record 要全部都好靚仔嘅，係啦，呢啲又係即係我自己知道嘅嘢啦，咁樣咯，咁啊就係咁樣啦，係啦，所以大家睇片咧要睇啲有養分嘅片，唔係咧負面拉你哋落去個負面嗰度去鬧邊個係冇用嘅，所有成功人士都係欣賞人哋多啲，係啦，學人啲好嘢，係啦，知道內部清楚嘅嘢，唔係睇個表面，淨係鬧人嗰啲，通常係淨係識睇到表面，唔了解裏邊嘅嘢，先至會咁穩陣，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咧，大家就記住啊，養分嘅影片唔係咁多，係啦，所以希望大家係啦聽多啲我呢個頻道啦，因為好多。即係是非啊，即係講人是非當流量啊嗰啲啦，嗰啲真係唔好成日睇啦，係啦。即係其實裏邊人哋，即係佢哋都係睇到啲報告去演繹出嚟，根本佢裏邊或者唔識得嗰個人嘅，係啦，咁啊講噶啦。咁所以即係大家要分析啊，即係唔好自己成日幻想啲衰嘢出嚟。大多數咧80%啲人都係幻想啲負面衰嘅嘢。你諗多啲好嘢，你自然咧條路。同埋你個運咧都會順，係啦，咁樣咯。錢就係咁樣翻嚟噶啦，所以大家正面正能量多啲，係啦。記住啊，贏輸唔關賽馬會事啊，賽馬會抽傭嘅啫，所以唔好成日鬧個馬會啦。記住啊，騎師都係啊，係啦。咁啊評分制嘅啫，其實玩係啦。好啦，咁啊即係仲有係啦，咁啊季初咧大家儲定彈藥啊，因為好多試閘啦。季初咧好多咧
有狀態嘅馬咧，就係嗰啲馬翻嚟噶啦。咁所以我年季頭咧都會贏一筆錢先嘅，跟住嗰一筆錢咧先至慢慢搣落去，係啦。咁啊玩成季噶啦，季頭贏嗰啲錢可以夠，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要儲定彈藥，記住入會啊！7010366870103668啊，3000幾蚊玩到季尾，係啦。我除開食個常餐都唔夠，我做咁多嘢，希望大家請我食少少嘢啊，係咯。好啦，咁啊，今集咧就講咗咁多先啦。如果大家中意呢啲條影片咧，記住咧點讚同埋分享出去，有一個前期先有講下賽馬資訊啦，同埋咧記住撳埋個鈴鈴入咗去撳個全部啊，有新片咧先收到通知。如果唔係咧 miss 咗呢啲咁有養分嘅影片，或者第時呢條 Q 咧中咗咧，你又 miss 咗個贏錢嘅機會啦。好啦，咁啊今集講咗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睇下片尾我出唔出啲旅行片俾大家睇啦，睇下夠唔夠時間出啦，係啦。好啦，咁啊今集講咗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記住睇東尼熱鬥小馬招蹦，再見，祝大家身體健康，長命百歲，長玩長有啊，拜拜。